溫哥華秋天嘅樹葉係咪好靚咧？我個心情都好靚啊，因為我其中 list 嘅一個 townhouse 咧傾掂數 accepted offer， 仲 subject removal 添啦，價錢亦都好合理啊，高過 BC assessment 少少，所以真係鬆一口氣。因為嚟緊冬天啊嘛，咁都唔知個樓市會唔會繼續咁樣淡落去，所以都有啲擔心嘅。咁又唔知擺幾耐先買得出，咁所以收到 offer 咧，我即刻去整咗一個 next step 嘅 list 俾我客啦。咁佢都好多謝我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咧買樓都係可能人生中做一次或者兩次，咁唔清楚有人落咗 offer 之後嘅程序係點，咁係好正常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呢個 video 咧就想解答3個常見嘅問題。你好，我係嘉怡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問題一就係收到 offer 係咪真係十拿九穩咧？咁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張 contract 入邊咧一定會寫咗好多唔同嘅條件啦。咁條件可能包括要驗樓啦，要借到錢啦，同埋要閱讀所有 strata documents， 確保冇問題。甚至乎有時咧要賣咗自己嘅單位先至買個單位嘅呢啲條件。咁啊，喺呢個限時入邊咧，買家如果唔解決呢啲條件咧，就進入唔到下一個步驟，即係俾按金個步驟啦。咁所以第二個問題係 buyer 點先會解決條件咧？咁一般都有 at least 2個星期咧，俾呢個買家去處理銀行借錢嗰啲事項啦。咁啊，同埋揾個經紀約一個驗樓師去佢哋未來嘅屋企睇下有咩需要維修啦。咁所以買家同埋買家經紀咧呢度要緊密聯繫嘅。咁啊，睇下維修嘅嘢合唔合理啦。咁同埋睇下如果屋企真係有啲咩壞咗，係買家定賣家負責咧？定話減少少價，等呢一個 buyer 佢自己搞掂佢咧？咁呢個過程咧都係可以慢慢談判嘅，最緊要合理啦。咁啊，直至到雙方同意，咁就可以書面寫呢個 subject removal 解決呢啲條件。然後之後咧喺24小時嘅 business hour 入邊咧就交個 deposit， 咁先至係坐定等交樓嘅時候啦。咁所以第3個問題，大家都會問，咁幾時先可以收到錢呢？冇錯，錢咧係冇咁快到你手噶。咁就算呢一個俾咗按金呢個 bank draft 之後啦，其實都係擺喺呢一個 buyer agent 個 brokerage 嗰度嘅。咁跟住無論你係買賣樓都好啦，你都要揾一個律師或者一個 notary。咁你嘅地產經紀咧就會將所有文件交俾律師，然後你個貸款經紀咧都要將嗰啲借錢嗰啲文件交俾律師嘅。咁啊，買賣嘅金額咧就會直接由你嘅律師去處理啦。咁呢個律師咧就會將佣金啊、地稅啊、所有你需要付嘅費用啊、所有項目咧就做一個 statement of adjustment。咁到成交嗰日咧就會過數俾你。咁 buyer 嘅律師都係會做呢啲嘢嘅，睇下你最後要俾幾多錢啦。咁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你啦，拜拜。